麥當勞擺酒請親朋戚友食包，海洋公園水底結婚，昂坪360空中結婚，夠晒浪漫。迪士尼有米奇同米妮做伴郎同伴娘，真係甜到漏啊！咁你有冇諗過喺麥記擺酒結婚呢？新郎哥敬酒唔使怕俾人懟冧啦，因為到時會變咗敬汽水。不過咁飲法都幾飽㗎喎。包一樣有，各式各樣嘅包都有得俾你揀啊。不過係魚柳包、雙層芝士孖寶、巨無霸，唔係鮑魚啊。新娘子條裙都可以搞新意，就係用氣球整成婚紗，有埋專人幫你設計場地同諗遊戲。新郎新娘一頭一尾食薯條，食幾啖咪 kiss 到咯 ，sweet 到爆啊！有嘢玩。不過諗下都幾似細個開生日會㗎喎。想喺麥記結婚，由出年1月1號開始就得啦。不過暫時得金鐘海富中心、上環士美菲路同美孚廣場3間分店有咋，又抵又夠創意，睇下各位準新人有冇興趣啦。